嗱，而家俾兩個選擇你：一直接袋走1000蚊；二掟公字，公咧就袋走2000蚊，字就乜都冇。大部分人咧喺呢個時候應該都會揀一啦。但係如果調翻轉頭，你一開始就爭人2000蚊喎。如果你選擇一嘅話咧，直接攞走1000蚊，咁即係話咧就肯定會損失1000蚊啦，另1000蚊啦，應該咁樣講。選擇二就係掟公字，公就唔使還，字就要還足2000。喺呢個時候，好多人咧反而會揀二，搏一搏㗎。點解會咁呢？呢個就係損失規避心理啦。對我哋嚟講，失去一樣嘢嘅痛苦，遠遠大於得到同一樣嘢嘅快樂。失去1000蚊嘅難受程度，係大過得到1000蚊嘅開心程度㗎。呢種心理現象咧，就影響咗我哋好多嘅決定啊。例如，點解我哋會揸住蝕錢嘅股票唔放？因為賣出就等於確認咗損失。我哋好唔中意咁樣。了解咗自己有呢種傾向嘅時候咧，可以幫我哋做更加理性嘅決定。無論係投資啊，定係生活上面嘅取捨，都唔好俾嗰啲損失嘅感覺嘅恐懼咧支配你啊！